早啊！發覺你哋仲係棘住主動句同主動句去被動句。今日就講主動句去被動句，先講主動句先。我所有 tenses 都會 cover 嘅。主動句去被動句，首先你要鎖定咗個動詞到底係第幾類先啦。咁我講咗好多千萬次動詞分3種啊嘛。咁你主動句我愛你呢個 example， 我邊個愛你啊？我啊嘛，我係 subject， 愛係做嗰個動作做愛，第二類動詞嚟噶嘛？邊個接受愛啊？你啊嘛 ，subject verb object 啱唔啱啊？咁你係接受呢個動作，我哋叫 receiver 或者一個 agent。我係一個 doer 嚟噶嘛？咁 SVO 嘅句構係咪 doer verb receiver？咁被動句你要做乜嘢啊？就係將個 logic 調轉啫嘛。將個 logic 調轉，咁就唔係主動句啦。咁你點樣提讀者知道嗰個係被動句接受呢個動作啊？有個被字啊嘛，咁攝個 be 入去咯。跟住後邊要轉 PP 喎，因為你而家唔係行緊主動句啊嘛，所以被動句嘅格式係 be 加 PP， 咁 be 係第一類動詞。永遠主動句轉被動句一定會多一粒字，呢個第一。第二，除咗多呢粒字之外，總有2粒字係要轉 form 嘅，一齊嚟咯。簡單例子 I love you every single day， 鐵一般事實啊嘛，鐵一般事實，咁你 is 係馬加 PP 咯。You love by me every single day。is 係馬加 ing now，I'm loving you right now， 本身係2粒字 be 加 ing， 攝多一粒字轉2個 form。Are being loved 變咗邊2粒字啊？呢個2粒變3粒，1粒變2粒。Present perfect I love you。 Present perfect 口號係咩啊？事情發生咗時間唔清楚或者見到 for already since yet just 啊嘛，咁咪 have loved 多1粒字再改1粒字 have been loved。 Present perfect continuous 同 present perfect 係可以 share 用嘅。Present perfect 同 present perfect continuous 嘅重點就係話個動作喺之前開始咗，而家做緊，將來都會做。舉個例，我學英文學咗10年 ，I've learned English for 10 years。咁呢一刻會唔會繼續學？會啊嘛。聽日會唔會？會啊嘛。咁咪 present perfect continuous 或者 present perfect。present perfect continuous 本身3粒字，你要做嘅嘢就係攝多粒 have been being loved。被動句永遠多1粒，改多粒。Simple past 事情發生咗時間好清楚，轉咗第一類動詞，咁咪 was were 加 PP 咯。Past continuous 2粒變3粒，記住我哋 passive voice、active voice 轉 passive voice 呢個唔係 tenses 嚟嘅，呢個係一個 voice 唔係一個 tenses， 即係咩意思咧？個時空你唔可以喐佢，個時空係要 keep 翻本身主動句嘅時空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見唔見到被動句係用第幾類動詞去 drive 嘅？通常都係 be， 除非你 has have 加 PP， 得3個可能性，一係 be， 一係 have 或者 had， 第3個可能性就係 modal verb， 第3類動詞。翻 past perfect。Past perfect 係加 PP 早過 simple past， 啱唔啱？2粒變3粒，一樣 logic。3粒變4粒，2粒變3粒。be going to 本身 be going to 係獨立，所以前邊唔喐。to 後邊用原式。be 加 PP， 3粒、4粒， 1、2、3、4粒變5粒。有啲 tenses 我之前冇教，今日教埋啦，藉住呢個機會。過去時空做緊啦，早過 simple past 啦。
咁 past perfect continuous 係咩？咪就係喺過去時空早個 simple past 開始呢個動作，而當去到 simple past 嘅時候，嗰個動作仲係延續緊。即係話咩意思咧？其實你要諗係咩時空，呢個第一。第二就係幾時開始。第三就係嗰一刻係咪仲係持續落去。咁所以咧係會慢慢變上去嘅。Will 係冇咁肯定啦，be going to 係肯定啦，即係有 plan 啦。OK，will be loving you 強調緊當時啦，所以個 time marker 一定係個 future 裏邊嘅嗰一刻。呢個係強調啲乜嘢？呢個強調喺將來嘅時空，佢已經做緊，已經開始做緊。所以你判斷時空之餘，仲要判斷嗰個動作係咪持續落去，定係強調嗰一刻，定係我要強調嗰一刻嘅前一刻已經開始，已開始，當時做緊，繼續延續。咁喺嗰5個 tenses 裏邊咧，你可以再加落去。但係你5個 tenses 都搞唔掂咧，就唔好搞咁多。好啦，咁下邊有練習嘅，你如果想換領咧，就 WhatsApp，照舊嗰個口號。黃 Sir 雖然嚴，但係全世界最型嘅阿 Sir，記住4套或以上先可以換領到，加油！希望今日幫到你。